員，1號我哋有富拉文。我呢天生就會玩呼啦圈噶啦，魚尾睇睇就係咁樣練出嚟嘅。哇2號我哋有飛碟衝。哇！話說我3歲已經好中意飛碟，因為我中意羅志偉嘅 fans，所以我叫飛碟衝。我今次一定會 sure win。3號我哋有網包。係啊，雖然咧我呢個咧網球初學者咧就淨係咧就學咗嚟3分鐘啫，但係咧就對於十個然之後可以縮米仔，哇又有速度夠戰術，哇一定贏，一定贏，好嘢！一定有。歡迎晒我哋3位國家級嘅運動員啦！不過今日咧嚟到呢度咧，就唔係要你比試你自己嘅球技或者你自己玩呢樣嘢，係要大家比試呢個滾球。大家呢邊準備啊！大家過嚟。請你呢邊準備好。阿媽，Get set, go！ 我哋嘅冠軍咧就係網包嘅網球。點解唔係我贏咗咩？係佢咋？係個波贏咋？物體滾動嘅速度同佢嘅重心周圍嘅重量分佈有密切關係。物體重心重量嘅分佈稱為慣性距。頭先3組運動用品重心都係佢哋嘅幾何中心，但係重量喺重心周圍分佈就唔同啦。一個物體嘅重量越接近重心，慣性距就越細，物體滾動得就越快。呼啦圈全部重量同重心有一段距離，慣性距最大，滾得最慢。籃球重量緊貼重心，慣性距最短，所以最快。原來圓周細啲嘅咧就滾動得快啲嘅，未必嘅。你嘅圓周幾大啊？咁大咯！你圓周一定唔夠我細啦，睇嘢啦。哇！真係好細。推圓球個圓球咧，俾我攞埋嚟啊！你呢次輸硬啦。俾試下。嚟啊！預備，1、2、3。大佬 Ken，你見到嘛？我出盡力，都到氣魄都唔夠。哇！呢個咩波嚟㗎？真係呢個圓球嚟㗎，爆姐。但係點解會咁嘅？真係好重㗎喎！但係點解會輸㗎？所以你係揀錯咗，人哋話要重量差唔多，你啊重人哋差唔多10倍啊！你冇講喎，所以起碼就輸咗10倍啦，係嘛？咁你哋兩個重量差唔多。嗱，而家我哋呢幾個重量應該差唔多啦，係嘛？差唔多啊，呢個嚇嗱，差唔係好遠啦，差唔係。睇住我哋比賽啦，你睇住我哋比賽啦，真係。預備，我出力踩。1、2、3。不過真係快好多，都唔夠籃球。哇，都係籃球啊，大佬 Ken。喂，即係話咧，如果我哋4個人咧，我哋呢4個人咧，捐埋一嚿，碌落個山度，邊個碌得最快最遠？應該係照道理梗係，本來係我碌落山最快啦。但係我而家問題，我自己捲唔起自己嘛。係啊，我唔可以捐唔起，我哋睇下個大發現啦。